不知不覺已經喺佐科呢個城市生活咗9個月啦。今晚路上冇幾多車，又係一個人。喺呢度日日都好似好唔得閒，但係日日都好似好得閒。25歲嘅我，有時候一個人喺出邊，真係會有啲迷茫噶，甚至會懷疑自己做嘅嘢啱唔啱，值唔值得，有冇揀錯路啊？但係邊度顧得咁多啦？做住先啦，見步行步咯。唉，夢想話近唔近，話遠唔遠？目前嚟講，最緊要嘅都係揾錢啦。但係我想話俾你哋聽，只要你肯堅持，有勇氣，一步一步咁樣行，一定會行到屬於你自己條路。你係相信自己，只要你肯繼續行，你一定會得到你要得到嘅嘢。加油！我相信喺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好多好似我咁嘅人，喺呢個年紀會有啲迷茫，有啲攰，甚至會懷疑自己係咪行緊一條啱嘅路，係咪自己想行嘅路。但我想同你講，你每一次嘅堅持，每一個決定，你流嘅每一滴汗都係冇白費㗎。所以你冇擔心自己行得慢，只要你仲行緊，就會越嚟越靠近你想要嘅生活。呢個世界好繁忙啊，真係節奏好快啦，好多人睇起嚟好成功啦，而且而家有 social media 啦。但係其實每一個人心裏都有自己嘅難關，佢哋背後付出嘅係我哋睇唔到噶，所以唔好同人哋比較，要同尋日嘅自己比較。加油，你得我都得，我得你都得。